喂，翻到嚟第3節嘅國立大台，亦都係星戰解密嘅時間啦。咁啊，首先都幾多謝我哋啲聽眾先嘅，因為咧星戰解密其實去到第六集。第六集開始咧，咁就我哋就有英文字幕嘅，同埋中英字幕都有，咁啊好感謝謝生啦，同埋上一集開始啦，JK 都幫手去將個英文字幕再去 amend 咗，再去完善咗，咁好感激大家對於我哋節目嘅愛戴啦，亦都好感激大家，因為冇咗大家嘅幫手啦，咁其實我哋好難去將我哋嘅節目再推向啲非中文主流嘅媒體身上嘅，咁呢個我都好感激大家幫手嘅。咁當然如果其實最 perfect 嘅當然係直情錄咗英文版佢啦，咁但係呢個就頗大工程，呢個就所以就呢個後話啦，呢個就咁。但係今次嚟講咧，譬如《曼達洛人》嘅第3季咧，普遍嚟講嗰個反應，坊間個反應其實就覺得好平淡啦，好冇以前頭嗰2季嗰種勁力啦，即係冇咗嗰種高潮迭起啊！冇咗嗰種驚喜感啊！因為之前嘅《曼達洛人》頭嗰2季咧，其實每季都有啲唔同嘅 side mission， 而每季嘅 side mission 都係由阿 Din Djarin 嚟個主觀感嚟去做嘅。即係如果你玩緊一隻 RPG game 嘅話，你阿 Din Djarin 先就係個主角嚟嘅。咁但係今季好多人都覺得係分薄咗俾阿 Bo-Katan 啦。咁同埋另外一點就係頭嗰2季咧，其實佢對於以往舊傳星戰、舊傳3部曲或者前傳甚至乎 Clone Wars 嘅人物咧，佢都有好多嘅cameo。好多嘅客串，即係扣連翻舊傳嘅星戰，但係今次嚟講，佢反而你扣連得多，好似係扣連喺後傳3部曲嗰度，就令人哋好驚啦，好汗顏啦，甚至乎搞咗 Jack Black 呢個咁嘅角色，同埋 Lizzo 呢咁2個角色出嚟，係咪惡搞咧咁樣？咁但係當然，其實我嘅睇法就係阿 Jon Favreau Happy 叔其實就係、喂頭嗰2集、頭嗰2季。就咁多驚喜，但係咧裏邊咧嗰啲光環又俾你 Kevin Kennedy 攞晒。咁中間你仲炒埋 Gina Carano， 其實你炒 Gina Carano 咧第3季個收視點樣都會差㗎啦。既然係咁差，不如第3季我創作個方法我就唔用 RPG 創作方法啦，我直接同你玩隱約玩影射啦。所以今季其實成季嚟講，都係玩影射㗎。你話 Happy 叔係咪真係想同後傳接駁呢？我覺得未必啦，因為如果你有跟開我哋咁多集，至往7集嘅所謂星戰解密，其實阿 Jon Favreau 根本每集走嚟串緊阿 Kevin Kennedy 同埋後傳嘅3部曲，今集都唔例外。咁所以只不過係大家睇，大家冇用我哋呢個角度，我哋冇拆解裏邊嗰啲隱藏嘅信息，大家咪覺得好似喂今季麻麻地啫喎，好一般。但係其實實在我哋嚟睇，我哋嘅信息爆棚得滯。好彩就話好彩就話佢係每個禮拜咁上啫。你好似 Netflix 咁一炮過推晒，哇！我哋咪俾啲資訊搞到我哋頭都爆埋，係咪先？咁我就唔講咁多廢話住啦。嗱，以下落嚟嗰大概5分鐘到啦，甚至乎6-7分鐘咧，我就會講翻今集嘅劇情兼且彩蛋先嘅。咁跟住先至去解密。咁所以如果大家係你都睇咗今集嘅劇情，其實你可以 skip 咗之後落嚟嗰5分鐘，你5分鐘之後再嚟聽翻都得。即係如果你喺 YouTube 重溫嘅話，咁我哋嚟啦。咁就係去上啦。咁咧一開始其實就講翻上一集咁啊，如是者啦 Bo-Katan 就着草啦班人。咁啊 Bo-Katan 之前嗌咗上去揾援軍嗰個X-Wolf 咧，咁佢就同佢講聲就話揾援軍還揾援軍，帝國嗰班 TIE Fighter 上緊嚟啦。咁你哋諗辦法諗計啦。咁啊 X-Wolf 咧都幾聰明嗱。第一佢唔係反骨仔，第二就係佢叫喺艦上面喺星艦上面嗰班曼達洛人大家疏散飛翻去嗰架 Dropship 度，然後就降落去曼達洛星，就幫阿 Bo-Katan 拖。咁但係阿 X-Wolf 自己做乜咧？佢就自己揸嗰隻艦，嗰隻係空城計。呢個擺得埋空城計就係隻艦冇人㗎啦嘛。我就利用嗰隻艦就拖住嗰班 TIE Fighter，你哋就用 Dropship 嗰班嘅曼達洛人同下低地面開個拖先咁樣。咁於是者咧，阿 Bo-Katan 咧，由於
佢真係揾笪安全區去等待救兵，佢就離開咗個基地，就去咗由原先嗰啲曼達洛原居民咧，就帶咗去一個類似世外桃源嘅地方。咁Bo-Katan好愕然，地底度有個地下花園嘅咩？喺我以往成長咁耐嘅曼達洛星係從來都冇呢個花園嘅喎，只係喺溫室嗰度就有。佢哋要住喺溫室，因為本身曼達洛星本身同 Tatooine 一樣都係沙漠星球嚟嘅。咁但係當然啦，其實佢哋本身唔係沙漠星球，係因為經歷多年嘅內戰先沙漠星球。而原住民曼達洛人又同佢講話，其實咧呢啲花草樹咧就係本身曼達洛原有嘅種子、原有嘅生物嚟嘅。咁既然曼達洛星已經俾人哋俾帝國炸咗，變咗由沙漠星球變咗做玻璃星球啦，咁佢咪冇晒人，咪有休養生息，咪有啲種子會發萌芽翻咯。咁而佢哋做咧就係呢個咁嘅花園係佢哋刻意去種植翻嘅，就有啲似龍珠南美星人佢哋咧係種啲香樹一樣，呢個幾龍珠嘅。咁當然啦，頭先我所講就係話個曼達洛人就佢哋個個落晒啲 dropship 度飛晒落去，而嗰架咁嘅星艦咧就攞嚟做 decoy，就俾嗰班咁嘅TIE Fighter TIE Fighter Bomber 去炸。咁其實咧今集咧當然係空戰場面係有，但係就冇 dogfight 啦，因為咧如果你係嗰班咁嘅 dropship 嚟同啲 TIE Fighter 做 dogfight 咧係輸硬嘅，所以佢哋就幾聰明地班 dropship 就即刻落晒去先。咁但係當然你會有覺得有個反駁位就話喂，咁你雷達就雷達到㗎啦，咁你冇理由咁成班咁嘅 dropship 你會 miss 咗話。佢個故事本身 Happy 叔呢個故事就係話曼達洛星嗰啲雷達係受到干擾嘅，佢呢個星球已經係經歷過一場浩劫，所以咧個雷達嗰度係有問題，所以先至會大家好似話你咪呃我係嘛？用雷達咪 check 到係 check 唔到嘅。咁呢度大家如果啲人話係咁去反駁咧，其實冇得反駁嘅。咁我哋係啦，再睇一睇。咁咧，咁如是者，但係咧。今集個主線真係去翻曼達洛人嗰度啦，曼達佬嗰度啦。嗱，今集如果你話玩 RPG，今集根本就係打 boss 嘅故事，而甚至乎咧，曼達洛人咧，佢依度一開始就話佢雖然佢係俾人哋解除晒啲武器，跟住諗住拖去捉咗佢啦。咁但係其實曼達洛人被捉嘅途中，佢已經掙扎可以係脱身㗎啦，咁滯㗎啦。剩翻嗰個諗住打佢嗰個兵咧，咁就亦都俾阿 B 去救阿 B 去救老豆。咁基本上咧，而家呢個故事咧就係阿老豆同埋阿 B 兩父子變咗兩個走去玩呢個 Metal Gear Solid 咁樣。基本上呢一段大部分都係講緊 Metal Gear Solid 咁樣嘅，即係兩父子大家好似個迷宮嗰度，但係佢就同阿 Din Djarin 同埋阿 Grogu 講話，喂 Grogu 唔好再逃避啦，打大佬咯，我哋兩父子去打大佬。咁就，但係因為由於係迷宮啦，咁所以佢就要 call R5 嚟幫拖，就 R5 就類似 R2D2 咁樣就飛咗落去，跟住幫佢哋揾個地圖出嚟，然後就最經典嘅巷戰啦。咁就阿曼達佬一條友冧低10件，咁咧就媲美翻上一集咧，阿 Happy 叔即係阿 Pez Vizsla 咧去打呢班咁嘅兵，呢班咁嘅 Jetpack 兵。咁但係阿上次阿 Pez Vizsla 就好一鋪牛力咁樣，一條友就自己冧10件啦，咁所以冧完10件之後佢都冇晒透唔到氣。曼達佬今次就醒目啦，就係因為由於呢堆咁嘅守護兵咧，佢本身係好多嘅網牆、好多咁嘅電牆去隔住咗嘅。阿曼達佬咧，阿 Din Djarin 就叫阿 Alpha 話：我話俾你聽，解除每一埲牆你先好解除。即係話曼達佬每次係打兩個咁打，所以變咗曼達佬比較上阿 Din Djarin 就比較上好輕鬆咁樣。去踢即係去滅晒呢10條友仔，而呢10條友仔佢唔使一次過去滅晒，咁變相嚟講佢冇阿 Pez Vizsla 咁狼狽。咁而依班咁嘅兵咧，我哋睇到呢一集咧，我開始發現到呢班其實唔係 clones 嚟嘅，因為咧真正嘅 clones 下一章即係真正嘅複製人咧，其實係佢哋打完呢一班兵入到去裏邊，諗住揾阿 Moff Gideon之前，佢就見到一個 lab，個 lab 就 total 呢度擺咗大概係十幾個啦，咁嘅阿 Moff Gideon嘅 clone 嘅複製人喺度，佢嚟嘅就唔係佢自己嘅複製人。嗱，之前如果你話 Star Wars 嗰啲 clone 兵就係阿 Boba Fett 唔係阿 Jango Fett 嗰啲 clone 啦，今次佢係複製佢自己，都不特止佢因為攞咗阿 B 啲血，即係話呢10個複製人其實佢哋有原力嘅。咁基本上 Moff Gideon 基本上佢想作為一個創世主，佢成想係做神一樣，佢想自己係生產一班有原力嘅受佢控制嘅兵團出嚟，咁但係奈何啦，未生產到之後，俾阿曼達佬炸鬼咗啦，成個 lab 俾佢哋炸鬼晒啦。
咁啊 Moff Gideon 當然係惱羞成怒，同阿曼達佬去開拖啦。咁啊 Moff Gideon 同阿曼達佬開拖嘅期間，嗰3隻咁嘅龍蝦兵咧，就見到咦有個 baby 喺度啊，有個 baby 着盔甲喺度，即係揸個機械喺度，我哋冧 baby 咁啊，3隻龍蝦兵啊走去打 baby。咁但係當然IG-12咧，即係個 baby 着緊嗰隻機械人裝咧，就好快俾依班咁嘅龍蝦兵啊斬爛咗啦。但阿 baby 就跳出嚟，跟住阿 baby 就用完喺嗰度跳嚟跳去，根本呢3隻龍蝦兵係搞佢唔掂。你咁撚實嗱，上次對付阿 Pez Vizsla 咁大件，你就3條友仔恰佢大隻佬嘅，同埋恰佢冇晒氣力啫。阿 baby 喺度跳嚟跳去，呢3條友仔咧一仆一碌咁樣，俾阿 baby 搞到頭都個甲咁重，應該會窒息死。咁啊，下張睇一睇啦。咁另外咧就佢而家今集咧比較上，大家如果睇開星戰好感動一樣嘢，就係因為以往嚟講 Jetpack 兵團大戰嚟講咧，其實喺影視作品裏邊咧係冇出現過。當然你話舊傳嘅3部曲，咁啊 Boba Fett 係叫做個 jetpack 係叫噴射咗一下，不過係因為俾阿 Han Solo斬鬼爛咗先噴射，跟住撞鬼死，即係撞鬼爛咗跌咗落 Scarlet Pit 嗰度。後傳咧就戇撚鳩啦，後傳尤其是星戰9咧，有2個 jetpack 兵飛緊埋去，跟住Poe就哎呀飛啊人會飛啊咁啊，好撚戇鳩。但係如果大家有跟開呢個 Rebels 同埋有跟開呢個 Clone Wars，其實係有好震撼嘅 jetpack 兵大戰 jetpack 兵嘅場面嚟嘅。咁今次喺影視裏邊第一次實現翻。咁我哋再睇一睇啦。咁當然係最緊張嘅場面就係Bo-Katan 嚟到救阿曼，即係見到，因為佢哋落咗阿 Bo-Katan 見到曼達佬同阿 Moff Gideon 單挑緊，咁見到阿 Baby 又俾人即係俾3龍蝦兵去追捕緊啦。咁Bo-Katan 衝落去就話叫阿曼達佬嗱，阿 Moff Gideon 等我去頂住先，你去救阿 Baby 先。咁當然呢度最睇得大家最振奮就係上嗰集呢3隻龍蝦兵去懟冧咗阿 Pez Vizsla 噶嘛，即係3隻龍蝦兵殺咗阿 Pez Vizsla。今集曼達佬 Din Djarin 逐個龍蝦兵冧翻佢哋，逐個6個係打死咗佢哋。咁當然就靠佢一個未必搞得掂嘅，係阿 Baby 即係兩父子一齊去砌低咗呢3隻咁嘅所謂龍蝦兵。當然好有寓意啦，寓意啲嘢我等陣再講啦。咁如是者，但係咧曼達佬就好輕易咁對付呢3隻龍蝦兵，但係 Bo-Katan 咧就好艱辛啊對付呢個咁嘅 Moff Gideon，因為 Moff Gideon 佢唔單止係着件盔甲。佢呢套盔甲其實咧，你聽得出佢喐動嗰陣係有啲機械聲嘅，基本上係 Iron Man 嗰套 suit 嚟嘅，亦都基本上係用咗上一季嗰班 Dark Troopers 嗰啲機甲裝咗喺度，即係基本上佢嘅能力就係一個 Iron Man 咯。你係一個 Bo-Katan 本身你係搞唔掂，仲要係把 Dark Saber 俾佢碾爆咗，俾阿 Moff Gideon 碾爆咗。咁但係如是者咧，阿 Moff Gideon 以為贏緊嘅期間咧。咁跟住之後咧就下張係睇睇，就之後阿曼達佬出現翻就去救翻阿 Bo-Katan，而3個即係阿曼達佬啦、Bo-Katan 同埋 Baby 咧，咁就一齊3個合力嚟去對付呢個 Moff Gideon。咁本身阿 Moff Gideon 已經俾佢3個打到去逼到節後退嗰陣咧。X-Wolf 咧就醒目啦，佢將嗰部就嚟射到就嚟爆嗰部星艦直接炒落去個基地嗰度，就用嗰部咁嘅星艦兜嘢炒落去阿 Moff Gideon 嗰度，跟住 Moff Gideon 就死撚咗啦。喺呢幕就係好鬼Z Gundam嘅，即係Z高達監油攞部Z高達炒落去斯諾哥度咁樣嚟去死。咁但係本身咧咁樣炒落去本身係一鑊熟噶嘛，咁佢炒落去之前就已經叫做疏散翻裏邊嗰班咁嘅曼達洛人，咁但係剩翻阿 Bo-Katan、剩翻阿 Din Djarin 同埋剩翻阿 Grogu 點算咧 ？Grogu 用原力封住咗一個氣場，咁啊變咗咧，佢哋3個就冇事 ，Moff Gideon 就死撚咗啦。咁我哋下張再睇一睇啦。咁跟住就如是者啦，大佬打完咗啦，咁然後就繼續佢哋係攞翻曼達洛星，咁跟住阿蛀甲師就繼續幫阿 Pez Vizsla 個仔完成翻佢嗰個洗禮啦，嗰個神聖嗰個洗禮儀式啦，入會儀式啦。咁期間阿曼達佬就話阿 B 咧都佢應該唔係就咁翻嚟，其實佢唔係就咁孤兒啦。我想 train 佢，我想做佢師傅。咁但係阿蛀甲師話喂，但係佢咁細個又未識講嘢，講唔到教條咁啊曼達佬話咁如果由家長去講個教條咧，咁但係阿標個家長好遠喎，嚟呢度，同埋都唔知死咗未。咁阿曼達佬話：我收養佢咯。咁從此阿 Baby 咧就唔係就咁叫 Grogu，係叫 Din Grogu 啦。跟咗曼達佬姓之餘就受埋洗禮，即係佢都係曼達洛人嘅一份子。
咁而預示者，我哋再下張睇睇就係鑄甲師之後就講下鑄甲師好似做一個火把傳具儀式啦，就俾阿 Bo-Katan 去燃點翻佢嗰個大熔爐嗰個鑄爐。咁呢個係曼達洛人嗰個文化嗰個核心嚟嘅。咁呢度大概喺呢度叫做曼達洛星係叫做復辟啦，即係未去到復辟嘅，但係叫做係真係成班曼達洛人就翻去曼達洛星嗰度。咁但預示者咧最震撼嗰樣嘢就下張睇睇啦。就曼達洛人咧就阿 Din Djarin 咧就去翻揾翻阿 Coulson Teyva， 即係揾翻阿伯伯，呢個新共和國嗰個伯伯就同佢講話啦。咁而家咧，因為阿 Baby 就跟咗我啦，咁就佢係要進行修行嘅。所謂嘅修行，即係我哋係要去歷險啦，即係其實即係 RPG 咯，即係 RPG 有真真正正開續集嘅 RPG 去新任務去遊歷。咁但係由於Din Djarin 就話，由於我定住佢咧，咁我揀嘅 job 咧，我揀賞金聯盟嘅 job 會要小心啲啦。咁我知道啦，所謂嘅 Outer Rim， 咁你哋共和，你哋新共和咧，都唔夠人手去處理，咁莫過話，即係你就算係連啲海盜你都冇能力處理啦，莫過話要去肅清嗰班帝國嘅餘黨啦，不如咁啦，我用外判形式，我幫你接 job 咁樣，咁但係當然阿 Teyva Captain Teyva 就喂，但係上面好似唔批准嘅喎，佢話屌使乜你上面啫？Din Djarin就話唔使你上面啦，我同你私底下丟啦，咁即係呢個就係佢哋話個以合作形式模式。咁而再而者啦之後咧，咁佢翻去 Neferro 嗰陣咧，咁Greef Karga 就話好多謝你之前幫我哋趕走晒啲海盜啦，而家咧。我就私人醒你啦，因為今次得你一個嘛，唔係百鳩幾個曼達洛人啊嘛，我私人醒你，除咗上次醒咗支靚酒俾你之外咧，我私人俾個地契你，同埋起咗一間屋俾你，咁你以後咧就歷險完你歷險完過後，你又有間屋去住，嗱呢啲咪 RPG 咯，呢啲 RPG 咪就係寶血屋咯，你玩開 RPG 你實有你會有笪地方係你自己一間屋嚟噶嘛，你去嗰度補血噶嘛，你去嗰度瞓一晚，跟住就補滿血，跟住繼續歷險，成個故事就好 RPG 喺 RPG 嘅模式喺呢一度嚟完，彩蛋喺呢一度啦。咁係啦，好多人都估唔到係 happy ending 啦。基本上咧，如果你話呢一季喺呢度完，甚至乎好多人都覺得根本係成個故事喺呢度已經係可以完咗㗎啦。即係本身你要交代嘢交代晒，曼達洛人嘅故事喺呢度叫做暫告一段落。其實你係唔需要再去寫落去嘅。咁但係啦，隱藏嘅信息就多咯。我哋下張睇睇啲隱藏信息咯。首先咧喺今集嚟講咧，其實咧好個場口係好熟口熟面嘅。阿 Din Djarin 同埋阿 Moff Gideon 喺個山洞個基地嗰度隻抽，然後出邊喺個基地外圍嗰度就有一班士兵對另外一班邪惡士兵喺外邊嗰度隻抽。喂，呢個好典型以前占士邦嗰啲套路嚟嘅。嗱，而家我哋畫面左右對比就係左手邊就當然係今集嘅曼達洛人啦，但係右手邊咧其實就係1979年咧鐵金剛太空城啊，鐵金剛勇闖太空城，即係 Moonwalker，咁就係其實個故事一樣嘅。咁個故事當然係占士邦對付個奸佬啦，但係出邊就係美國嗰方面同埋佢哋奸佬嗰方面啲兵就大家嗰啲太空人喺度射嚟射去，因為呢套就受星戰影響嘅。呢套阿近都話呢套好撚騎呢嘅，因為1979年嘅占士邦係受1977年嘅星戰影響，所以呢套占士邦係星球大戰嚟嘅。咁下張睇睇啦。但係其實去翻1965年咧，阿辛康納利嗰個鐵金剛大決戰海龍幫，咁呢個叫做Thunderbolts 咧，其實個故事都係嘅，即係占士邦啦，辛康納利占士邦同埋 Number Two 度隻抽啦，同埋個 boss 去隻抽，但喺個水底入邊，你見到紅色嗰班潛水員就係中嗰班潛水員，黑色嗰班就係魔鬼黨嗰班潛水員，咁又係如是者占士邦就大家係同 boss 大家獨自去單拖隻抽，下低嗰班孭住 jetpack 嗰啲人就喺海底度隻抽，咁即係話其實咧呢個今集嗰個 ending 咧本身成個套路就係60-70年代占士邦好男性化占士邦個套路，就唔會話佢哋話喂係咪俾阿 Bo-Katan 搶晒嗰個氣氛，基本上就唔呈現嘅。同埋呢兩集即係我頭先攞所列舉嘅占士邦嘅例子咧。都未係 woke 化嘅占士邦嚟嘅，唔係而家阿 Daniel Craig 嗰個咁嘅俾阿
俾阿 Phoebe Waller-Bridge 寫醜個占士邦嚟嘅，兩回事。咁你即係話阿 Happy 叔本身就係講緊個故事，就係我哋用翻占士邦個套路，我哋翻返去以前荷里活大片嗰個套路。咁我哋再睇一睇。而今集阿 Din Djarin 本身佢就係乜武器都冇晒，佢就係要用敵方嘅武器立咗人哋個盾，立咗人哋個電棍，我就一支公咁樣去同你隻初殺條血路出去啦。呢個亦都係阿 Happy 叔去繼續寫曼鬥蘭嗰個寫照，因為好明顯大家 Lucasfilm 上下都唔睇 Happy 叔噶啦。Lucasfilm 上下係唔幫 Happy 叔噶啦，再加上無論係 fandom 啊，啲 fandom 又覺得你炒 Gina Carano、Happy 叔係共犯啦。阿 KK 嗰派又覺得阿 Happy 叔佢哋唔係自己人啦。本身成件事Happy 叔要繼續寫曼鬥蘭落去。嗰件事係好單拖嘅，即係好一個人即係一個人去面對，係啦，好孤立一個孤軍一樣。咁所以你仲要佢係用埋人哋對方嗰個武器，咁其實基本上咧，你都知道咁大家覺得好似今集點解掕咗咁多後傳嘅嘢？咁 Happy 叔咪用後傳嘅嚟去打翻你咯，即係咪攞咗敵方嘅武器嚟揼翻你？呢個係同樣道理啫嘛。咁而咧，我哋下張睇一睇，就佢話佢見到啦，有好多嘅 clone， 好多 Moff Gideon 嘅 clone。咁但係咧 Moff Gideon 嘅 clone 咧就同白卜廷嘅 clone 係好不倫不類嘅，因為嗰啲 clone 就係 Moff Gideon 嗱，Moff Gideon 我上集都有講過，就係影射 Kevin Kennedy 嘅。咁而佢瞞住上邊，瞞住其他瞞住索隆元帥，佢自己去製自己嘅 clone 出嚟。咁係自己嘅 clone 出嚟，佢製到有啲不倫不類咧。咁其實呢樣嘢咧，其實好明顯啦。Happy 叔就阿 Jon Favreau 就借住呢一幕嚟去串緊 J.J. Abrams 同埋 Kevin Kennedy 喺星戰9裏邊。阿白卜廷Pat Bootin去複製一紮 Snoke 出嚟一樣，因為白卜廷做複製人呢樣嘢咧，其實佢哋阿 J.J. Abrams 係好厚顏地攞咗 EU 嘅作品嘅故事出嚟嘅，但係 EU 作品嘅故事，阿白卜廷複製嗰班都係白卜廷嚟啊嘛，佢複製嗰啲佢仲要將自己嗰個意識注埋落去個 clone 嗰度，佢真係好似以前阿Shua 嗰個 The Six Days 一樣。基本上就係話你如果你作為你做多一啲 clone 出嚟，將你個意識轉翻落去，即係你係永生啦。咁你 clone 出嚟嗰個都係後生版本嘅自己。但係問題就係 J.J. Abrams 啲抄啲唔抄啲，佢空咗嗰啲咁嘅 Snoke 出嚟有老夾夾咁樣，即係我哋老闆大亨都笑過，你空啲阿伯出嚟做乜撚嘢？咁呢個係因為佢哋 J.J. Abrams 佢又想抄，但係又唔想俾任何 royalty 人哋，就抄啲唔抄啲咪抄啲垃圾出嚟。咁Jon Favreau 咪直情用呢啲嚟串你咯，仲要係你啲嘅 clone 我都未出現，我已經炸鬼爛佢啦。咁呢個就係Jon Favreau嘅隱喻。咁再下張睇睇啦。其實咧，佢講翻特別係Bo-Katan話發現到呢個星球原來仲有生機嘅，仲有有機植物嘅。咁呢度咧，因為本身之前我講緊係無論係 Clone Wars 或者而家嘅曼達洛人啦，總之曼達洛星就千瘡百孔噶啦，滿目瘡痍噶啦。咁但係仲有啲生態，仲有啲綠色嘅生態，而啲綠色嘅生態唔係話佢哋就咁自然生㗎，係本身剩翻喺度嘅曼達洛人，佢哋刻意去種植翻，好似南美星咁樣。咁呢一度其實基本上咧係呢一度咧，其實就話俾你聽，星戰真係千瘡百孔啦。喂，你 Kevin Kennedy 煮咗10年，話大佬星戰真係有一個本身星戰都係好似沙漠星球啊，因為星戰嘅前傳出咗之後，其實大家都已經有一個爭拗啊。前傳有啲人就唔中意前傳嘅，正傳嗰班人，但係有啲人就中意前傳。跟住中間有咗 EU 小説，有咗 Expand Universe 嘅小説之後咧，有一班人就譬如奇奧法斯咁，佢哋有睇過EU 嘅小説，甚至乎譬如我咁有睇過 EU 嘅漫畫，我哋會承認翻 EU 嘅嘢。但係有一班電影原教旨主義啦，淨係睇個3套電影乜都唔睇嗰啲咧，又話 EU 唔係自己嘅嘢，本身自己就好多內戰嘅。呢個曼達洛星球本身以前係一個沙漠星球，就影射咗嗰陣時未有後傳之前，星戰呢個品牌本身已經有好多內戰，再加上後傳話你交後傳之後，你個 Doom 星球即係嗰個咁嘅天幕都俾佢炸到窿晒啦，但係都仲有人刻意去種翻啲
花草喺度，希望去復辟翻呢個星球。咁呢樣嘢咪正就係 Dave Filoni 同埋阿 Jon Favreau 做緊嘅嘢咯。其實佢哋做緊嘢就係一個已經爛到冇得再爛嘅星球，佢哋再種植緊啲花草，但係嗰樣嘢係要時間嘅，唔係話我今日種嗰啲花草，聽日就成個星球變翻晒綠洲咁樣。冇撚可能，但係大家真係要種咯，而真係要落手去種咯。咁呢個就係阿 Jon Favreau 對於而家星戰嗰個寫照啦，即係而家星戰呢個品牌去到咩位置，其實仲有冇得去復原呢？有唔係話冇，但係個時間會好耐。咁但係大家要有個信念係要去種咯，大家要去種樹咯。咁我哋再睇一睇就係、當然最精彩幕就係阿 Din Djarin 去屌打呢3條咁嘅龍蝦兵啦。咁呢個好明顯個畫面就係話俾你聽，Din Djarin 就係 Happy 叔，就係我就係做曼達洛人呢個品牌，而我係將星戰嚟講，我行咗個方向就係行曼達洛人着盔甲呢班人，去肥翻你呢班後傳呢啲咁嘅利是風咁嘅龍蝦兵。好明確嘅信息就係話，點解你要出3隻龍蝦兵出嚟？你係咪要同後傳有 connection？ 梗係有 connection 啦！我唔出後傳，跟住我唔出你後傳啲人，我唔殺咗你，我點要泄到我心頭之恨啊？呢個咪就係Jon Favreau 去話俾你聽，佢都好痛恨後傳，而後傳啲嘢真係廢啊嘛！啲後傳啲嘢，當佢再加埋阿 Grogu， 咁另外咧呢度咧，我要俾翻少少 credit 奇奧法斯嘅，因為奇奧法斯講緊咧，阿 Grogu 可以幫到阿 Din Djarin 去打龍蝦兵，就係、是、因為阿 Grogu 喺阿 Luke Skywalker 度學咗2年嘅嘢。其實暗地裏即係阿奇奧法斯所講就係話，其實阿 Jon Favreau 都有講到希望星戰翻去原本阿 George Lucas 嗰個位置嗰度，真係阿 Luke Skywalker 先至係主導，咁所以變咗阿 Grogu 呢度今次用原力去幫老豆去懟冧呢3隻，即係幫手一齊懟冧呢3隻龍蝦兵。其實某程度就係話翻俾大家聽，阿 Jon Favreau 都好渴望星戰翻去原點嗰度。咁呢個就係個信息。咁我哋再睇一睇。咁啱啊！3隻龍蝦兵。再睇睇啦，再睇下張。咁然後咧就後邊就講緊話阿 Bo-Katan 加埋 Din Djarin，再加埋阿 Grogu 3個一齊去對付呢個 Moff Gideon 咯。咁我之前講過 Moff Gideon 係阿 Kevin Kennedy 嚟嘅。係。咁佢呢3個嗱，我講過啦。Din Djarin 就代表 Jon Favreau，Bo-Katan 就已經唔再係影射 Kevin Kennedy 啦。由自從佢除咗頭盔之後啦，阿 Bo-Katan 就係影射阿 Dave Filoni，再加埋個 baby 就嗱呢啲畫面就Shining 如果睇到佢應該會有好多嘢諗。但係總之你要記住，你而家見到阿 Grogu 擋住啲火，總之成壇嘢爆炸咗之後，阿 Moff Gideon 死咗，但係呢3個冇死到。你睇下呢個畫面 ，Din Djarin、Bo-Katan、Grogu 仔隔離，Jon Favreau、Dave Filoni、Grogu 仔，咁咪依家人咯，呢一家人咪冇事咯。同埋上面佢今次阿 Moff Gideon 死，唔係淨係佢哋3個隊死 Moff Gideon， 係上面成部星艦一嘢炒嚟，兜嘢冚球鏟咁樣炸晒噶嘛。亦都真係話星戰爆啦，成個 franchise 爆炸咗之後，其實阿 Happy 叔、阿 Jon Favreau、Dave Filoni 同埋 Grogu 仔冇事嘅。呢3個，呢3個你記住佢哋創作嘅嘢係唔受呢個星戰大摧毀嘅影響嘅。咁呢個亦都好明確嘅信息就係話，阿 Jon Favreau 同埋 Dave Filoni 佢哋寫嗰啲嘢，其實某程度而家先就係 canon 咯。至於你 Kevin Kennedy 嗰啲咩 High Republic 啊、High Republic 啊、Acolyte 呢啲 Andor 呢啲，算啦，冇人睇嘅呢啲。咁樣我哋再睇一睇。咁然後咧就當然個暗劍被阿 Moff Gideon 碾爆咗呢樣嘢咧。其實咧呢個我諗好多嘅人都有個懷疑，究竟點解個暗劍會爆咧咁樣？咁但係我講暗劍之前，我科覆翻 Chat Room 先。Chat Room 都幾得意嘅，即係 Chat Room 講緊臨尾無論係打緊嗰幾隻龍蝦兵，或者打緊巷戰咧，係逐階嚟噶嘛。咁啊 Chat Room JK 話隱喻係要逐步嚟，逐步去殺。即係對於嗰啲無論後傳啊，或者係KK 嗰啲咁嘅核突作品都好，佢哋要逐步去殺。咁我講翻暗劍啦。咁暗劍嘅 Darksaber 俾阿 Moff Gideon 碾爆咗。咁當然之前我講過 Darksaber 呢嚿嘢本身就係寓意星戰啦。咁Moff Gideon 碾爆咁當然係 Kevin Kennedy 玩攬炒啊嘛。玩攬炒咪碾爆咗佢咯。再加上就係咧，其實因為有好多有聽眾啦話，咁暗劍爆咗，咁但係之後阿 Bo-Katan 又點翻着嗰個咁嘅熔爐，大家又
歌頌翻佢咩原意咧？嗱，暗劍本身咧，其實咧就佢可以係 EU，但係可以都唔係 EU。因為如果你話正統嘅 EU，譬如奇洛法師，我哋睇開啲小説。EU 嘅小説啊、漫畫嗰啲咧，嗰陣時未有暗劍呢回事嘅，係啊 Dave Filoni 嘅 Clone Wars 先至開始出暗劍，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唔當 Dave Filoni 嘅 Clone Wars 係 EU 嘅，因為 Dave Filoni 嘅 Clone Wars 已經係叫做 retcon 咗 EU 好多嘢㗎，即係佢已經係介乎 EU 與唔 EU 中間，咁所以話本身暗劍呢樣嘢其實係 EU 之後嘅產物嚟嘅，甚至乎如果譬如我話啦。EU 即係依把暗劍代表星戰呢個品牌，佢攣爆咗，咁但係Bo-Katan 啊、曼達佬啊嗰啲冇事就係話嗱，你要對應翻就係今次啱啱我哋上一節所講 Star Wars Celebration，Star Wars 就咁 Star Wars 呢個名就係暗劍啦。咁但係真真正正而家好睇嘅嘢，其實就唔需要刻意強調用 Star Wars 呢樣嘢噶嘛。譬如我哋睇緊曼達洛人，Star Wars 曼達洛人，你睇下個 logo，Star Wars 嗰個字好細嘅咋，主要大家提就係提曼達洛人。Bad Batch Star Wars 嗰個字又係好細嘅咋，最主要啲人一講就係講 Bad Batch。Ahsoka 都係㗎，Ahsoka 啲人話嚟緊套 Ahsoka，Star Wars 係個 logo 好細，但係就主要係睇 Ahsoka，即係話呢三個作品係Jon Favreau 同埋Filoni，佢哋本身已經自己建立咗自己嘅作品個品牌。大家一提曼達佬，哦，真係曼達洛人啦；大家一提 Bad Batch，哦，咪真係嗰班 Bad Batch 嗰班空兵咯咁樣。大家已經唔需要再提 Star Wars Bad Batch， 我哋就係講 Bad Batch， 佢哋已經自己可以成立咗一個品牌出嚟。但係你睇下女權 Ray 嗰啲。你睇下Leslie Hitler 嗰啲，個 Star Wars Celebration 個都要用 Star Wars 呢個品牌。而家即係話 Star Wars 呢個品牌咪真係暗劍咯？你攣爆咗對於 Happy 叔佢哋冇乜影響，因為 Happy 叔佢哋本身自己有料。但係如果你 Star Wars 呢個暗劍呢嚿嘢，譬如Kevin Kennedy 女權 Ray 或者係呢個Leslie Hitler 呢啲，咪佢哋乜一定要黐住 Star Wars 呢個名嚟去拗撈咯，嚟去揾錢咯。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嘅意思啦。咁我哋下章啦。咁而預示者咧，重點就係因為好多人用緊暗劍同埋隻 Mythosaur 嗰隻神龍。咁而咧Bo-Katan 當然 Bo-Katan 嗰個叫做燃點翻嗰個大熔爐，咁燃點翻大熔爐嗰個應即係嗰個對應嗰個意思就係話，因為呢個曼達洛星成套嘢係 Happy 叔噶嘛，即係佢係去用翻我哋其實唔需要用翻暗劍呢樣嘢，我哋燃點翻我哋最 original 嘅，我哋就係鑄甲嘅啫，我哋鑄甲呢個先至係我哋維持咗幾萬年嘅傳統嚟嘅，甚至乎神龍都係一個幾萬年我哋幾萬年擁有嘅傳說，我哋而家唔需要用暗劍呢樣嘢，我哋就係要復辟翻原即係神龍嗰樣嘢，即係其實 kind of 就係話，今次曼達洛人出完之後，係即係可能而家星戰係千瘡百孔啦，咁但係始終Happy 叔Filoni 即係 Jon Favreau Filoni 佢哋都係想去翻原點咯，去翻 EU 嗰個原點，咁呢個係其中之一，而中間有個隱喻就係話。Grogu 啦，Grogu 攞咗個 Din Grogu 名，佢望一望個水底，其實佢感應到條神龍啊！即係大家可能以為，點解條神龍俾Bo-Katan見到？但係其實講到尾，真係騎到有能力騎到神龍係Grogu 仔嚟嘅，因為佢有原力㗎嘛。佢之前喺嗰個 Boba Fett，佢已經係可以將嗰隻 Rancor 巨獸，佢撳一撳隻 Rancor 巨獸瞓撚咗仗，即係話Grogu係有能力可以去咁。應到條神龍，其實佢先至，加上佢而家做咗曼達洛人啦。Grogu 已經係曼達洛人，即係話真正曼達洛人，即係呢套劇個劇名 The Mandalorian，其實係 Grogu 咯。咁我哋再睇一睇。咁當然啦，Grogu 改名梗係有意思啦。Grogu 改名好有意思添，因為咧Grogu 改名佢係見證住所有嘅人。話Din Djarin 就話我收養佢就係作為我徒弟，因為佢兩父子經歷咗咁多，或者Grogu 經歷咗咁多，咁佢呢個名係賺翻嚟嘅，佢 earn 翻嚟嘅，而係真係承認，而係佢老豆佢話我要收養佢啦，Din Djarin 我要收養佢，再加上就係 Grogu 本身，我哋喺早幾集嘅星戰解密我講過啦，就係Jon Favreau 佢刻意去將 Grogu 唔去行 Jedi 嗰條路，佢行曼達洛人嗰條路，其實亦都係話。
Happy 叔John Favreau 佢話我要拍星戰，我就唔再係拍光劍劈啦，我唔再係拍原力啦，我就係拍翻曼達洛人。所以Grogu 其實佢着咗曼達洛甲㗎，咁佢個名咪 Din Grogu，而家係基本上你經歷咗3季，佢咪賺翻呢個名翻嚟咯。而至於咧啲人咧嗰班咁嘅後轉撚咧就話咁你哋班人見到阿 Ray Skywalker 嘈跛 Din Grogu 啊唔嘈喂。唔同喎，Grogu 係見證住咁多人去 earn 呢個名嘅喎，而 Ray Skywalker 佢老母佢自己偷個名嚟用，人哋冚家產之後，你先攞人哋個名噶嘛，大佬你係賊嚟嘅喎，八婆。佢仲要將Anakin 嗰把光劍埋喺沙度。首先佢將把光劍埋喺沙度 ，Anakin 係最撚真沙嘅，佢都將 Anakin 嗰把光劍埋喺沙度。阿莉亞公主咧，亦都好憎呢個星球，因為莉亞公主喺 Tatooine 嗰度做奴隸做聖奴嘅 ，OK， 咁。你點都講唔通，咁呢個本身佢點解Jon Favreau 刻意去安排音樂叫改名？其實你唔改名本身阿 Baby 仔都係跟咗阿 Din Djarin 㗎啦，本身係佢個仔嚟㗎啦。咁但係刻意要改個名就係名正言順啊嘛。名正言順啊，呢樣嘢叫做。咁再講其實咧，今集咧即係可能好多人覺得話會唔會係譬如奇洛法師好擔心會唔會？唔跟即係自此就唔再跟 EU， 唔再復辟 EU 咧。其實某程度咧，Jon Favreau 都幾肯定佢係好想復辟 EU 嘅，因為大家可能忽略咗一個角色就係隻 R5 啦。隻 R5 咧，咁可能大家覺得，咦佢咪一個老翻嘅 R2D2 咯？咁佢咪一個感覺上好似 R2D2 咁，又幫手去開門啊，幫手去揾地圖，但係隻 R5 好有性格啦。R2D2 如果係一個暴躁的阿叔，咁呢隻 R5 係淆底獸嚟啦，佢畏高嘅條友仔，佢去到山崖喺度佢驚嘅。咁但係咧隻 R5 咧其實咧喺 EU 裏邊咧其實佢有身份嘅。如果喺 EU 嗰時咧 Dark Horse 嘅漫畫啦 Star Wars Tales 咧，咁其實呢個 Star Wars Tales 咧係少數冇俾 Marvel 攞嚟去用作為一個作為一個 Legends 嘅 EU 嘅漫畫嚟嘅，即係如果你去而家你俾月費俾 Marvel 咧，你睇唔到呢個漫畫嘅。呢個漫畫喺Dark Horse 度冇過檔到 Marvel 嗰度。咁呢個漫畫咧 Star Tales 其中即係第一期其中一個古仔就係講隻 R5 嘅。咁當日咧點解後傳唔係後傳啊？星戰正傳啦，正傳第四集咧A New Hope 嗰陣啦，當Luke Skywalker 第一次佢個 Uncle Owen 去買 R2 嗰陣，最初係買隻 R5 先啊嘛，跟住 R5 自爆咗，即係佢爆炸咗，跟住先買 R2。佢依個故事其實就講翻話，本身隻 R2 同埋隻 R5 喺呢班咁嘅 Jawas 嗰架嘅垃圾車裏邊嗰度咧，其實佢哋已經傾過偈㗎啦。R2 已經同 R5 講咗話，我咧就執行即係我身負任務嘅，我就有莉亞公主嗰個信條嘅，就叫Obi-Wan 去救佢嘅。咁所以咧有咩事咧？喂你老哥譬如如果有人賣啊成咧，麻煩你幫安排咗俾我去先。咁所以變咗當Luke Skywalker 去買隻 R5 嗰陣，隻 R5 知道 R2 先至係應該俾 Luke Skywalker 買，佢就自爆啦。咁佢唔係普通就咁爆炸，係佢自己去自爆嘅。咁所以變咗呢個本身亦都係一個訊息，就係復辟翻 EU 啦。咁再嚟睇睇就係咧，最重點嗰樣嘢就係外判嗰樣嘢啦。嗱，因為曼達佬咧，即係Din Djarin咧，就同翻Captain Teva 講話啦，嚟緊咧，我同你嘅合作形式，即係我揀 job 做，咁我幫咁Teva 問，咁你係咪真係幫？你係咪真係幫新共和國做嘢？嗱，唔係，我唔係新共和國嗰啲成員，我唔係你哋 New Republic 嘅成員。不過我同你係以 job by job 咁樣去計，以外判形式，以承包商咁樣嚟去做你哋 Outer Rim 嗰啲嘢。呢個其實亦都係我之前所講過，當日咧Jon Favreau 去同Bob Iger， 當其時未 Bob JPEG 㗎，當時係 Bob Iger，即係迪士尼 CEO， 佢哋係私底下繞過 Kathleen Kennedy 嚟去話，不如我幫你救星戰啦，我幫你救亡啦，我拍到曼達洛人出嚟啦。咁即係話咧，其實咧而家嘅星球大戰嘅曼達洛人，無論係Grogu 啦，無論係Din Djarin 啦，呢啲咁嘅角色其實係屬於 Golem Creations 嘅，即係Jon Favreau 嘅公司。
咁呢個都好明確㗎啦，幾壇嘢。首先頭先佢話隻阿 Grogu 叫 Dean Grogu 啦，我㗎嘛，個 baby 我㗎嘛，唔係你 Kevin Kennedy 㗎嘛，我㗎嘛呢樣嘢。同埋加上而家話講緊外判形式，咁所以如果咧如果呢個叫做所謂嘅你哋大家所講啦，即係星戰嘅成個星戰系統點解啊 Jon Favreau 可以唔受 Kevin Kennedy 控制，就係因為佢係外判嚟去做咯，case by case 咁去做。所以其實咧，你話 Happy 叔，你話喂呢個曼達洛人嘅第3季插水喎，其實 Happy 叔都不知幾爽，我錢就袋咗你啦，係咪先？我要串你，我串咗你啦。再加上如果你睇埋今集個 ending 咧，佢臨尾 ending 嗰一幕咧，咁我哋睇一睇啦。佢其實 ending 嗰幕佢特登圓圈圈住咗阿 Grogu 仔同埋阿 Din Djarin，跟住你留意下呢個圓圈根本就對應翻阿 Happy 叔間公司 Gotham Creations 嘅，根本就係話Baby 阿 Grogu 同埋阿 Din Djarin 係我嘅嘢嚟嘅，你哋要出玩具啊！你想電影後傳，你阿 Ray 想同阿 Grogu 一齊，你問咗我未啊？你問咗我先喎，你問咗我 Gotham Creation 先喎，唔係你迪士尼，唔係你 Lucasfilm 喎，你冇亂嚟喎。咁呢個信息都好爆棚啦。咁呢個就係摘翻嚟先啦。嗱，今集咧信息相當之爆棚嘅，其實有好多嘢我未必囊括到嘅。咁但係咧，基本上我哋睇到外判呢樣嘢啦，我哋睇到阿 Din Djarin 點樣屌打後傳嗰啲所謂龍蝦兵啦。即係其實你個信息好清楚，就係話阿 Jon Favreau 有心去救星戰，同埋有心去復辟 EU 嘅。但係至於係咪真係復辟到咧？咁首先真係要嗰架咁嘅大戰林兜嘢鏟落去，亦都真係話要 Kevin Kennedy 閪冧啦。咁亦都真係話呢個奪寶奇兵要閪冧啦。所以大家識做啦，大家識做啦。我都提過咁多次，大家都識做啦。只要呢個 Lucasfilm 嘅所有嘢都閪冧晒之後咧，阿 Happy 叔阿 Jon Favreau 就有機會再去救星球大戰。咁大家唔好寄望到 Ahsoka 呢個劇集會有啲乜嘢可以抹走7、8、9住，未到呢個時間。但 Ahsoka 應該有機會有第2季㗎，而曼達洛人阿 Happy 叔佢都講咗會有第4季。雖然我唔知道點解去搏到第4季啊，而家個故事已經完得好美滿㗎啦。咁但係亦都真係話過埋今年，過埋呢個新聞，過埋呢個咁嘅奪寶奇兵閪冧咗之後咧，星戰有救啦。咁呢個就係成個曼達洛人嘅第3季，我哋嗰個叫做解密嗰個演繹。咁所以如果你用翻我哋呢個咁嘅角度嚟去睇，套劇真係唔差嘅，幾好睇嘅。咁但係當然啦，鬧嘅人就要鬧啦，即係鬧嗰班人係都要繼續鬧。我亦都唔會諗住要有仲任何嘢去改變佢哋個睇法㗎啦。身體最誠實，玩具最誠實。曼達洛人阿 Din Djarin 嗰部咁嘅 N1 咧，亞馬遜都斷咗訂啦，冇得再訂啦。千幾銀嘅嗰部嘢，兩嘢就冇晒。而你睇下散彈城嗰啲咁嘅 Rose 啊，嗰啲咁嘅 Ray 仲喺度，大家有眼見㗎嘛，大家唔係傻㗎嘛，咁所以就。係啦，咁大家去用翻呢個角度嚟去睇，咁我希望大家會睇得開心咯。咁同埋咧，如果有嘢我係解唔到或者我解漏咗嘅，咁我哋會擺一個節目重溫喺個 group 噶嘛。咁大家喺個 group 嗰度都可以再討論。大家有啲咩新睇法，亦都可以個 group 嗰度再去同我哋一齊討論咯。咁啊，樂見嘅。咁係啦，咁。歷時咗8集嘅星戰解密去到呢度為止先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咧就可以講下第二啲 topic 噶啦，因為都積落咗好多 topic 嘅，所以到下個星期就會講。咁另外咧完之前咧就再讀一讀課金先，咁好感謝大家嘅支持，咁就嗱我真係好少話真係要求大家幫忙，咁但係真係課金戰呢個真係幾兵凶戰危嘅，咁所以有賴大家嘅支持，咁我讀一讀課金先啦。咁啊 Henry 100蚊支持，美晚 Henry 少少支持，大家接龍火馬微課，感謝火馬。咁而家嘅節目即時課金總額有400蚊嘅，都係我嘅，好感謝大家。咁就有100蚊就 This is the way by Joker，Thank you Joker， 感謝。另外咧就100蚊輕輕微課 by Andy00， 感謝 Andy， 多謝 Andy。咁另外咧就100蚊打個底先 ，Henry 降班冇天理啊 by Roy， 感謝 Roy， 感謝大家收聽收看，咁樣就嗱呢一節去到呢度為止先啦。咁大家唔好走住喎，因為一廣告翻嚟之後咧 ，Alvin 嘅時間啦，我哋休息一陣，轉頭交俾 Alvin。好，轉頭見。